我睇翻你個咳先好冇？呼吸，自己揸住，大個啦，吸氣。右邊好完又到左邊咁樣咯。嗱，小朋友生飛滋成日多咧，就一係嗰個維生素缺乏啦，可能係唔夠生果，食啲生果關唔關㗎？都未必嘅，要唔要食生果？唔食生果打屁屁好冇？你要提佢每日都要食生果。我同你 check 下先嚇。佢面色都係暗暗青青，未好晒。呢個位咧都係仲係發黑未好，寒氣比較重啲嚇。夜晚瞓覺着長袖衫着短袖衫啊佢。要着長袖，有時短有時最好唔好着短袖，着翻長袖，因為嗰啲寒氣咧喺個手度有關。冷氣唔好咁凍，幾多度啊冷氣？24、OK 嘅，但係咧問題咧就要着翻長袖，因為佢唔着長袖咧，啲寒氣喺呢度索咗入去咧，就會去到個鼻嗰度就會塞。所以佢而家呢度咧仲係有啲寒氣喺度，面青青。我不過唔願瞓嘅。我唔願瞓要打 pat 嘅喎，點解唔願瞓嘅？唔願瞓都瞓唔到。瞓唔到啊嘛！嗱，佢咧如果個腦咧過分活躍咧，刺激得滯，或者同佢玩得癲咧，佢個腦咧釋放唔到或者放鬆唔到咧，其實會瞓唔着。尤其是玩手機嘅小朋友，夜晚咧記住8點後唔可以俾佢哋玩到手機，一玩手機咧個腦咧就會不斷喺度旋轉。旋轉嘅話，因為佢細個，佢腦仲未成熟，未成熟嘅小朋友咧好容易會干擾到佢嘅睡眠嘅，所以咧呢個時間咧係唔可以玩嘅，知唔知道？